好，我哋嚟啦。頹到一個地步，究竟幾唔想錄音？點解連個嘉賓把聲都要頹埋？唔係好因為個嘉賓其實都唔係好想同我哋跟隨族啊嘛，聽住。我只係想嚟打邊爐啫，我唔想食燒肉咩？食燒肉咩？點知原來係要嚟錄可以音嘅兩樣都得㗎。好，我哋係好嘅有限公司我係咩咩，我係芭比，係換行翻到我哋公司啦，快啲嚟 Apple Podcast 同埋唔知乜俾5星評咁我哋。我哋 IG 啊，拉晒 post 出嚟俾朋友啊，係啦，記得DM 我哋啦。再次歡迎我哋嘅嘉賓 ROM 先。已經唔記得個掣點撳啦，嗰個掌聲。好似呢度，你有冇啲咩近況同我哋分享？我哋先問咗嘉賓啦，有咩近況？我聽咗你哋講先啦。我哋啲近況好鳩嘅，不如我講先啦，簡短咁樣講。有一日咧，我阿媽就去我屋企啦，咁佢唔係第一次見到我隻貓嘅，咁跟住佢好認真咁樣同我講，住咗咁多年，新嘅，跟住佢就問佢，其實佢咪大咗肚，跟住就話佢一邊行個肚腩喺度左右搖晃咁樣啦，跟住我就話佢係男仔嚟嘅，太肥，跟住係啊，佢真係肥到咧，人哋以為佢大肚咯，跟住我就俾唔到任何反應啦，完啦，呢個係我嘅近況。佢真係肥得有啲離譜嘅。其實係嘅。因為佢個種係家貓咧，其實佢仲重過我屋企嗰隻英國短你想講毛咧。唐貓啊？係唐貓係。佢棘住咗啊！唔係啊，佢中意入去嗰個窿度但係佢㗎。啱啱佢晾住咗喺中間。佢戇鳩，你冇咁樣，我隻貓戇鳩嘅，你原諒佢啦。係咯，好 Q 啊！好啊，你繼續啊！下家我完啦，我我講緊佢個體重真係有啲誇張唔係嘅。 7.5啫嘛，唔係好重啫。係啊，你當係肌肉咯，好多都係。我嗰隻先係4點幾啫喎。牛牛嗰啲最重都係6咋。佢肌肉啊嘛，你哋見過佢㗎？有冇諗住幫佢減肥？佢有做 gym 嘅，有，佢成身都係即係二頭佢有肌巨現晒出嚟咁樣。大隻嘅。但係佢隻貓真係有二頭肌，真係好癲。係啊，咁真係樣有線條肌肉係真師嘅。傅嚟嘅真係。即係我覺得我同佢打交我會輸咯。你會上次俾佢打過係佢可以去林作嗰個擂台。同鍾培生打。我最近嘅近況咧就係咧，我遇到一件事唔識得點樣 handle 嘅情況。話說咧，我尋日咧就去咗一個咖啡室度，隔離台咧就有2位女性嘅，望落去都後生嘅。但係咧佢哋講嘢唔知點解好似一個喺師奶街市咁樣要嗌出去嘅環境咁樣啦，係好撚大聲。佢哋講嘢係講緊平時嘅音量已經係好大聲，加埋佢哋唔知點解啲妹豬特別興奮咧，佢長期係亢奮嘅形式咧。你目測係幾多歲啊？我聽佢個內容咧，佢似係24、25實習緊嘅一啲大學生，可能實習緊嘅大學生應該再老啲啲，反而因為做教書定唔知做乜嘢嘅。咁跟住之後，佢哋有陣時興奮，時而興奮，時而唔興奮啦。唔興奮嗰陣時已經好撚大聲啦，再加埋佢興奮嗰陣時嘅聲線咧，係尖鋭到咧刺入你個耳仔個入面噶。我同我老公就好快速地食完嗰餐飯就即刻離開嗰間coffee shop 啦，即係你唔可以好好咁樣 enjoy 你嗰個 meal 啦。咁我哋已經期間作出一啲比較暗示，就係望過去啦，佢哋特別大聲嗰陣時，跟住之後或者即係揞下耳仔啊嗰啲啦。但係佢哋好似完全冇意識到咧，佢哋嘅聲浪係騷擾到其他人咯。大家可唔可以俾啲 suggestion 出嚟咧？可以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啊？喺佢隔離滴2滴血喺耳仔度咯，表示自己已經好流血咯。你應該就直接控埋佢，跟住可以係啊，開始滴糖血咁樣。啲血喺佢嗰個餐上面咯。佢話唔好意思，真係好大聲。跟住正面望住佢，開始眼都滴埋血，真係
講榴蓮，即係嚇到佢走。但係我想問嗰陣時係冇其他人，有其他人喺度嘅，但係其他人都唔係幾好意思開聲，其他即係人已經失咗聰啦。因為我有望過其他人嘅眼神，特別係佢特別大聲嗰一兩下咧，啲人就會望過嚟啦。咁同埋我哋後面台嗰啲咧，都慢慢講嘢，要越嚟越大聲咧，因為佢哋嘅聲浪完全冚過咗人哋自己傾偈嗰啲聲。係啊但係因為你頭先講咗個 keyword 就係因為佢係教書係咪啊？所以佢講嘢要超級大聲。哦，佢教慣小學生係啦，即係佢本身已經聾聾地啦，所以佢講嘢要應該有更加。咪㗎。係咯，咁算啦，體諒下佢咯。啊，係咯，係社會嘅錯啊！我哋次講到個結尾都係社會嘅錯。社會嘅錯，算咯，由佢咯。即係我唔可以直接講話，你可唔可以細聲啲啊？咁樣。我試過你應該係大聲問你老公話拿啲 gas， 跟住你喺佢前面唱歌。我諗你喺佢面前嗌收紙飛嚟嘅，佢會呆咗咯，不如快啲走咯咁樣。都佢想快啲走。你要用更劇嘅方式嚇走佢啊嘛！咪咪平時都用呢啲招。係喎你同佢一齊傾啦，係搭地啦，真係㗎，我都聽到晒啦。你教授咁差嘅咁唔樣。緊啊，咁樣你邊間學校㗎？咁樣問翻佢咯。老實講，如果要鬥高音鬥大聲，你應該唔會輸㗎。我，即係我意思，你可以同佢匹敵嘅。但我本身平時講嘢冇咁大聲。你要特登過去同佢 battle 咯，就係。好好，下次試下。大家有冇喺IG 啊或者 YouTube 成日見到有隻 game 係一啲好似 Android 機械人喺度玩捉迷藏啊？叫 Repo 啊，最近好似都算一隻幾 hit 嘅 game 啦。咁佢就係一紮人咧，就係去咗一個密室嘅地方啦，跟住佢就要偷一啲值錢嘅嘢放落嗰架車度。咁同時間咧就會好多鬼出嚟捉人嘅。播放緊遊戲片段俾主持們睇，好似唔係喺啲 game 入邊可以傾偈嘅，係佢開咗 speaker 一齊玩。因為好驚。我想問英英英係你個 friend 嚟嘅，唔係我嚟，係佢本人啊，唔好意思嘅。大家見到啱啱個畫質其實係好似好低噶嘛，好似 PS1 年代嗰啲啦。咁我以為我自己唔會驚啦，但係我係由頭到尾喺度尖叫啦。然後我就想象咧，如果我真係世界末日有喪屍咧，我一見到嗰隻我就你其實可唔可以 share 啱啱你尖叫嘅聲音？我可以播俾隔離台聽你聽。嘈醒佢。呢隻 game 好 hit 好好玩啊！我覺得大家都應該要玩下。我嘅分享完畢啦。我覺得最好笑係你英英英你以為係條女啊？係。跟住到我哋嘅嘉賓 RM，你最近生活如何啊？忙於工作咯，因為前排可能我同女朋友去旅行啦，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女朋友媽咪咧就去咗屋企嗰度幫手睇住隻狗咁樣。佢就應該係之前冇養過狗嘅，咁所以就即係可能唔係好識照顧啦。咁可能我哋即係可能簡單同佢講就係話啊，你幾時要餵佢啊？或者可能係要啲糞便嗰啲點樣處理啊咁樣啦。有一日佢媽咪就 WhatsApp 啦，就問：咦，佢啲水好凍喎，佢唔使飲熱水㗎？跟住我哋就呆咗啦。佢冇嚟月經啊，所以唔使飲暖水。好彩佢係同你講咗之後，即係先俾佢飲，係啦，如果唔係直接辣死佢。都唔係嘅，隻狗都唔係蠢㗎，佢唔飲第一你都。講啊，第一下都會辣到你嘅。佢未飲過熱水，係啊係啊。但我有聽過有啲人啲貓咪係中意飲暖水咯。我有唔係大部分貓都中意飲暖水嘅咩？不過我諗佢媽嘅意思係飲啲100度嘅滾水。哦，你咪翻我哋主題。係啊，我哋翻入去我哋個主題。今日依然有 RM 喺度為我哋講解下銀行性奴生活咯。奴性唔係性姓奴。盧，係姓盧，啲阿婆嘅錯咗行業嘅啫，突然之間。係啊性奴生活就都唔係，我覺得喺分行可能係搞笑啲嘅，係因為啲客都搞笑啲嘅，就係因為我哋咧可能有時幫啲客去落雕啊或者做嘢嘅時候咧，我哋要電話錄音嘅，咁即係簡單講就係保障雙方啦，入邊有啲咩 risk 都要同佢喺個錄音度講埋啦咁樣。suppose 咧錄音咧就係我哋會打上去一個 hotline 度啦，咁 hotline 上面就有個人會去講嗰個產品有啲咩要注意嘅地方啦，有啲咩 risk 啦，跟住今次個產品係點樣啦。嗰陣時喺分行嘅時候咧，啲人都係即係公公婆婆或者可能係有啲師奶咁樣就會買完餸就去即係去揾你咁樣，跟住之後就翻屋企煮飯咁樣啦。你可能買餸，你買啲肉啊、丸啊，咁可能嗰啲又冇乜特別啦。咁有啲客可能買啲魚啊、雞啊，仲要生勾
勾嗰啲咧，即係條魚喺你幻想一個紅色膠袋，跟住之後條魚喺度發，咁跟住之後有一次咧錄下音嘅時候咧，條魚突然之間跳咗出嚟，佢跳咗出嚟，就喺你台面嗰度。台面，你諗下間銀行嘅台面有條魚喺度劈，咁跟住之後咧佢就唔好意思啊，條魚跳咗出嚟啊，跟住之後佢就我捉翻條魚先啊，咁樣。你有冇故作鎮定？跟住咧，你有冇笑出嚟？我已經好冷靜噶啦，我坐喺度，唔緊要，慢慢等你執埋先。咁跟住之後咧，咁佢啊好熟手法咁樣咧，就攞個膠袋啦，咁啊捉住條魚嘅下半部，類似頸嗰啲位啦。咁跟住之後我諗住條魚下半部係頸，我唔知啊，即係總之係尾係嘛？喺個腮嗰啲位啦，我唔知點講啦。跟住起晒喺台面搏佢。係啊，佢捉完落個袋度之後，等多陣，跟住就對住我銀行張台，條魚就剝落個台度，啪，搞掂啦，可以繼續啦。好血腥，我個腦即刻係出咗元秋個樣出嚟，搏條魚。咁咪好腥咯！你哋個 office 咪會都會，我想講其實有時咧，啲分行咧係會有老鼠噶咯。係啊，會有老鼠嘅，即係尤其是係啲商場鋪啊嗰啲咧，其實有老鼠係唔出奇嘅，即係你唔會覺得銀行都有老鼠喎，咁其實係會有噶咯。個銀行咧突然之間有一日咧就好臭喺啲天花板嗰啲，咁跟住之後咧問翻原來即係有啲做得耐嘅同事就話其實以前都試過噶啦，其實每年我哋都要揾啲滅鼠公司去殺嗰啲死老鼠啊，因為可能係天花板嗰啲放咗啲捕鼠嗰啲嘢啦。咁跟住之後我就將呢件事咧就同我女朋友講啦，就話喂，我公司有死老鼠好臭啊咁樣嗰啲嘢啦。咁啊純粹即係簡單日常分享啫。咁分享完之後第二日咧，我又同佢講撲街啦，銀行有蛇。跟住之後佢就話屌你公司動物園嚟㗎，又有老鼠又有蛇咁樣就喺度屌咗一輪啦。跟住之後我就話唔係啊，佢係神秘顧客嗰啲蛇放蛇嗰啲蛇，就無啦啦俾人屌咗一輪。我都想屌佢，我即刻諗翻去上一集嗰啲咩青竹蛇大蟒蛇，我即刻出咗嗰條大蟒蛇，因為佢咪想揾隻老鼠嚟食。我以為係啊，因為有老鼠屍體，所以有蛇。可唔可以追問翻啊？究竟嗰條魚係咩魚啊？你真係考起我，我真係唔知即係佢係咩魚。顏色？似係深海魚嚟嘅。但係正常啲魚應該都會湯咗先至會，佢想新鮮啊！新鮮唔知啊，佢就喺度唔係都會湯咗嘅咩？而家所有魚檔都刮晒鱗啊咁樣樣噶嘛。你又啱喎。我真係少去街市，我唔識啊。係咪就係呢條魚令到你從此走上咗 private band 嗰條路？我唔要再對住啲師奶啊！咁本身阿師奶係入嚟搞幾多錢㗎？師奶嗰啲可能都係100-200萬嘅啫，即係點解師奶咁有錢？但係其實香港唔係錢嚟㗎。其實香港好有錢㗎，唔好講嘢。咁點解我哋咁講嘅？你真係好有錢。係講有時喺銀行咧見到啲人咧，揸 Tesla 見到有啲人咧開戶口即同你同年嘅喎，點解佢有5-6千萬咁樣嘅？之後佢就冇啊，我爸爸話我生日可能俾我試下買股票啊咁。哇！跟住我就諗我喺度做緊啲咩啊？I daddy 同 uncle 嗰啲啊。爹哋嗰啲都可以自己揾嘢，努力咁樣揾下。佢嗰個係真爹哋。我哋都可以揾啲假。跟住佢就會攞住個5-6千萬就話冇啊，投資翻嚟啲錢都係靠我自己嘅咯。但係佢個本可能係8千萬咁樣咯，蝕咗3千嘅啦已經。對唔住，我有窮人思想，唔好意思。我哋窮人限制思想，我哋唔知人哋嘅生活可以係點樣。我賺咗個經驗啊！你哋嗰啲8萬蚊仲喺度嗌，你嗰啲幾千萬咋？嘈喺度。仲有冇啲咩奇怪嘅故事可以分享下？奇怪故事，即係你之前都有講過下，你啲好有錢嘅客，其實佢哋都有一啲好離奇嘅習慣或者好離地嘅價值觀啦。分享一個發達大法俾大家，就係咧唔好翻工，唔係都要翻工嘅。即係我哋上一集有講到就係話，其實每一個 RM 去做一個 selling，suppose 佢係唔可以用自己電話 WhatsApp 同你去傾呢啲嘢嘅，導致到好多識玩嘅客會點樣做咧？咁就拉你入廁格入邊一齊傾。唔係廁格就少啲嘅，係啦，多數咧就係殘廁，多數講一下，多數喺公園傾咗先嘅，係啦，講好數啦，一嚟就跟住公園咁開放，跟住之後就佢唔理啦，可能即係邊啲高息啊做邊啲啦，邊啲話 potential return 高就做邊啲啦，咁你一係贏一係輸嘅啫，一係賺錢一係蝕錢嘅啫，咁你蝕錢之後咧，佢就走去投訴，佢就話個 RM 教佢喺個電話度咁樣 sell 我，佢就冇
冇同我講話有咁多個 risk， 跟住之後就叫銀行賠錢。但咁佢投訴之後可以全數退還到？睇邊間銀行，但係大部分都可以。真係睇你嘈得勁唔勁嘅啫。即係佢一直掠，一直嗌，一直話你失當，佢就真係可以拗到翻嚟。係啦，係啦。咁撚癲，有好多都係嘅，因為其實有啲銀行原本喺個機制上都已經係出現有啲漏洞嘅，所以就變咗呢個情況就經常會出現咯。即係佢哋真係有咁做，而你去掠翻銀行嘅話，去銀行係一定要賠錢嘅。理論上係嘅，即係佢哋第一係聲譽問題啦。咁但係絕對唔推薦咁做啦。咁因為唔推薦，不過你自己諗啦。你真係輸好多嘅時候，你自己諗咯。你真係輸好多，你自己諗咯。即係你啱啱嘅講法係，可能佢真係投資失誤，可能冇人有失當嘅，佢都可以掠喎。睇你有幾多把柄喺手啦。但係佢就要佢可唔可以本身老屈啦？阿婆都可以老屈你㗎，你又冇嘢證明得到嘅。你要有證據嘅，你要我要有證據即嘅係真係有 call 到去用私人電話打過俾你咁樣樣，你有嗰條 record。WhatsApp 啊、WeChat 啊有記錄咯，即係可能我即係可能問佢，呢隻買唔買得過啊？咁樣跟住佢話買得過喎，咁而家好穩陣啊，保本喎咁樣嗰啲嘢，咁但係我原來唔係嘅。哦，咁都唔係三百做嘅。係啦，三百做嘅。我以為你啱啱講即係我真係蝕咗錢，我求其打去女話，喂佢呃我喎。唔係咁唔係講話可能你買股票啊或者成嘅，即係可能係 suppose 你要捉到佢喺個流程上有錯啦，咁係 suppose 你要俾證據啦。以前啦，即係可能我哋睇東張西望都會見到咩有啲 case 啦，有啲案例就係話可能我做某一樣投資，或者可能我做啲保單嘅融資，咁跟住其實原來我簽晒嘢做晒文件，我最後話原來呢件事我唔知㗎喎，佢唔係咁同我講㗎喎。咁最後都 claim 到錢嘅，咁所以就睇究竟你將件事發到幾大，同埋你手上面有幾多證據咯。咁當年雷曼嗰單嘢嘅話，咁佢最尾係銀行需唔需要賠錢？雷曼嗰單其實原本個規管係冇咁多嘅，我哋而家銀行嘅規管咁多都係因為雷曼呢啲事件之後先加強咗銀行嘅街拉嘅，係啦，同埋因為其實以前銀行就即係可能你賣嘅 product，大家會覺得應該好安全啦，你銀行都過到審批。但係其實就都唔係嘅，即係你見可能而家咪話好多內房爆煲啊，咁其實佢哋都好多債券咁啊，其實高息噶嘛，即係可能10幾20厘咁樣。咁但係其實銀行係都唔係話覺得我呢個好 high risk，我唔會幫你上架，佢冇呢個責任。係啦，suppose 個客 request 跟住，但係嗰個公司嘅文件係過到證監會，我哋就可以上咯。因為呢樣嘢唔 suppose 係銀行嘅意見，純粹係我哋提供一個物品俾你啫。你就係一個媒介啫。係啦，所以其實好多時候錯覺就係話銀行 sell 嘅嘢一定係穩陣啊，或者可能係銀行職員講嘅嘢就一定冇錯啊，呢個其實係錯嘅。咁而你自己個 case，你 sell 啲咩類型嘅嘢，你係會最大得益咧？最大得益啊！啲人應該係 sell 保險嘅，係啦，即係如果你話 retail 嘅話，應該係賣保險比較多啲嘅，即係你 walk in 跟住入嚟就你唔好做定期啦，你賣保險啦咁樣。因為其實我諗可能10零年之前其實都真係幾好運嘅，因為以前嗰啲係大陸人可以落嚟碌卡就買保險，咁跟住啲錢就嚟咗香港啦。因為其實國內同香港係有外匯管制嘅，係啦。咁其實佢每年可能大概5萬蚊美金，咁但係以前好多國內嘅人係會上啲錢放香港啊，買樓啊或者做其他嘢，咁所以佢哋就會透過買保單呢個方法就碌卡碌100幾200次，碌咗幾百萬落嚟買落張單度，跟住可能過幾年我就可能取消咗佢啦。即係就算冇錢賺都唔緊要，但係因為我啲錢就已經喺香港啦嘛。呢個就係走資係方法啦，係啦，另類走資啦，係啦。咁某程度佢呢樣嘢係合法嘅，之後就 block 咗啦已經。咁所以以前就可能係保單嗰啲就好好 sell 啦。咁同埋基本上你冇乜門檻，因為你可能你要個保險牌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去考可能我諗唔使1個月都已經可以考得晒。保單嗰個revenue 係高啲嘅，即係比較多人會去 sell 保單咯。因為 sell 完我就唔使煩，我又唔使同你 update 個 market，我又唔使同你講話賺定蝕，總之你擺啦，擺到你賺為止就得㗎啦，留俾個小朋友咁樣，你唔使解釋啊嘛。咁但係我自己就可能因為啲客大，咁可能就會都係做 investment 比較多嘅，你要 keep 住同佢傾偈嘅，係你唔可以話我買完張單擺咗喺度，咁你以後都唔使揾佢，咁佢有新錢佢又唔會同你講咁樣，咁所以其實做 investment 嘅好處就係可能佢賺咗錢，佢會繼續幫你做，咁你個 revenue 就可以 keep 住有得 maintain到咯。咁但係你保單嘅話，可能講緊個客有1000萬，我就算你真係咁叻仔，佢買咗1000萬單，變咗就係你之後就冇其他生意可以幫佢做啦，你就幾年就嘥咗個客咯。因為你而家都係做 investment 啦，咁你自己有冇自己嘅命中率係幾
高咧？因為在場係選手爛腳嘅人，在場都係選手嚟嘅。我哋命中率係負。應該咁講，其實去到啲好有錢嘅客咧，佢哋係要你話俾佢聽，佢做呢個投資有咩 risk，佢唔係要一個方向你教佢做咩投資，係因為理論上佢揾咁多錢嘅人，佢唔需要聽你講啦，佢揾錢仲叻過你啦，係咪先？即係佢可能係佢已經有一個目標，你就係幫佢做 research 嗰個人，幫佢喺呢個股票睇翻佢啲業績或者起佢底或者未來方向咁樣樣。係啊，主要係你話俾佢聽有咩風險，你要知道你做呢樣嘢最壞嘅情況係會發生啲咩事。你自己有冇投資啊？係啦，咪咪嘅意思咧就其實想問下，你有冇啲 suggestion 冇呢個意思啊？冇啊！前排人士係冇投資啊，完全冇投資。真係㗎，你自己冇投資嘅？要申報嘅，如果有嘅話，好似平時睇嗰啲財經台咁咩啊，我係冇持有以上嘅股票，並沒有持有以上任何股票嘅，係啦。咁我想問下啦，最近嘅市場邊個 risk 係最低啦？冇得咁樣問喎。所有你投資就係冇你問到呢 risk 個就知你冇投資開。瞓喺度就冇 risk 啊！而家錄緊音都有 risk 定期咯，所以唞氣都係 risk 嚟嘅，知唔知啊？即係你自己私下本身自己都唔會有投資嘅，本人係冇持有以上任何嘅投資產品嘅。OK，好明白晒。我哋唔係蛇啊你，哋個樣好似蛇喎，但係佢係清酒，竹葉青。即係青竹石。我哋嘅竹葉青已經喺出面等緊啦，你哋一陣間錄完呢個音樂，你就換安排，拉咗。即係今個幾日已經喺門外等緊。大鑊。係佢啊，拉啊！係仲有冇啲可能你啲係咪好假？有冇啲好笑啊！ 1分鐘前，冇？你仲有冇啲有趣嘅故事可以分享啊？喂，好官腔啊，老係啊，友。唔係啊！你之前嗰啲咧，你個客好撚離地，要佢個仔食淡仔，但係自己架車擺喺個庫房，即係俾幾千，唔係啊我哋要呢啲啊幾個月一個月要成萬幾蚊車租，但係唔撚揸嘅架車咁樣你嗰啲。講呢個故事出嚟得啦，你都咁熟。我哋大約記得係咁樣樣因為咋。我成日聽到呢啲啦，我就喺度屌鬼嘅。好，我哋拜問啦。係啊，係仲有冇啲可能你啲係咪好假？有冇啲好笑啊！有錢嗰啲客咧，咁佢哋嘅生活上面可能好撚鉗嘅。係啦，好鉗嘅嗰啲故事可以分享下。原則論咯，就係擺架車喺個車位度，喺1萬蚊一個月啦，你當咁佢就唔理啦，繼續租啦。大架車唔用嘅喎，咁佢就想買啦，咁佢揾你，有冇人要啊？幫我放咗佢啦咁樣。咁可能講緊市價，你當可能即係40萬咁樣啦，你當。咁但係即係因為佢太耐冇人揸啦，即係佢擺咗喺度，可能都擺咗2-3年嘅啦已經。咁啊 keep 住冇人揸啦，咁你排費又冇做，跟住之後架車又冇撻過，咁你正常啲嘢又要換嘅啦嘛，你電池都冇電啦，大佬2年冇揸，你又要可能大驗過架車咁樣嗰啲嘢，咁你呢啲全部都係錢嚟噶嘛。咁 suppose 一個車唔係要年年驗嘅咩？如果你新舊嗰啲先要舊嗰啲就要年年驗嘅，但係你新嘅話 suppose 就唔使年年驗嘅，但係你可能冇揸連續2年咧，你就要去大檢一次嘅。你咁樣嘅情況之下，人哋要買你架車都有 risk 噶嘛，即係我正常都會壓價啦，即係平啲賣咗佢出咗咪算咯。咁跟住可能佢就會覺得我心入邊覺得而家40萬，其實我架車冇事嘅，換嚿電驗一驗，可能我38萬就要賣咗佢啦。咁嗰個人可能出35萬，咁佢都會照唔買咯。唔得，我就要38萬咯。咁但係佢又冇計到，其實你個停車場你遲3個月都3萬蚊啦，你擺喺度其實擺1-2年都冇咗成24萬嘅咯，已經都差唔多成架車咯。佢就唔計咯。好似我老豆咁。總之我架車就要38萬。你老豆有錢人嚟喎。唔係咩啊？佢係講買樓嗰個 mindset 啊，都有錢。即係我少1萬我都唔賣，但係我明明我之後個 risk 仲大，我唔理，總之我唔去呢個價我唔買。即係 suppose 即係可能好似頭先個 concept 咁，你其實你拎住嚿錢，你即刻做個定期，你可能1-2個月都追翻啦已經，咁你咪當完咗件事咯。但係佢哋唔得咯。原則我要有原則。我就係咁多就係咁多，我唔想俾你賺嘅時候我就唔會俾你賺，嗰個人唔可以攞着數咁樣咯。淡仔幾時出啊？淡仔呢個故事仲搞笑呢個，即係我有個客咧都頗有錢嘅，
咁就有啲小朋友咁樣啦，幾多億就30-40以上啦，非常有錢啦。咁其實就老豆就比較應使得使嘅，但係媽咪就慳啲嘅，係啊，即係可能大家嗰個出身或者可能平時嗰個應酬唔同，即係大家慣咗個生活模式唔同啦，就變咗可能係阿爸話可能去上啲高級啲嘅餐廳食飯咁樣啦，跟住阿媽就話：我同兩個仔去食淡仔得㗎啦，你自己去啦咁樣。跟住但係兩個仔又好想去，咁兩個仔就跟住去啦。佢話：咁你哋三父子去啦，咁我自己食淡仔啦。好癲啊！我自己食淡仔咯。佢都有自己嘅堅持咯，係咯，都係原則諗但係佢嘅。就係我35萬唔買架車，我繼續租。佢會進化㗎，進化到之後咧就係我唔食淡仔啦。你哋想食淡仔啊？我煮啊！我研究咗個淡仔點煮，因為佢已經研究到嗰個 menu。但係冇人想食淡仔喎，由頭到尾得個老母想食淡仔。即係佢會慢慢進化到點樣將件事最低成本咁做到咧，好正唔使啦，我識煮啦已經。幾即係 interesting，買嘢唔俾攞膠袋嗰啲咯，你幾廿億身家咁咪點啊攬住落去咯？即係1蚊個膠袋，哇咁貴唔俾？唔得，最緊數蝕2億少賠。唔得。佢個故事當中咧有一個好好笑嘅位咧，係佢講過話個小朋友問過佢爹哋，究竟我哋屋企係有錢定係佢好錯亂啊！小朋友係呆咗啊！佢係不如你老實話俾我知，究竟我哋屋企有錢定冇錢？但係明明屋企全部都係雲石啊，幾千尺啊，即係幾千尺望海咁樣咧。小朋友捉住個頭，我好難捉摸啊！佢個小朋友有時都會跟埋一齊出嚟嘅，即係食飯啊嗰啲咧，有時都會喺隔離照聽啦。係咪即係幾億美金啊咁樣嗰啲咧？即係佢都會知大概銀碼係幾多嘅。咁你哋喺度講生意講幾億美金喎，而家幾廿蚊嘅淡仔你唔俾我食，我哋屋企究竟係有錢定冇錢？你老實話俾我知。佢唔係咁問老豆。定係呢個係策略嚟嘅咧？即係佢哋兩公婆嘅策略。即係要做到好撚窮咁樣嘅。係啦，等佢兩邊都可以感受到。明明台面係雲石。唔係咁，但係個僆仔你越大就好容易察覺嘅，其實係咯，即係想教個小朋友唔好亂咁使錢嘅。係我覺得係即係唔好靠屋企啊咁樣嗰啲啫。但係遲啲佢爹哋都係會俾5-6千萬俾佢，你去學投資啦。但係佢就會食淡仔啊，係食住淡仔咁有做 day trader 咯，係日日喺度 trade 咯，但係食緊5-6千萬咯。好啦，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啦，我哋好多謝我哋嘅 RM 同我哋分享咁多 cam 嘅故事，同埋一啲專業嘅知識，大家可以去銀行度自己識做啦，同埋扮自己係蛇咯，或者拎條魚去嚇佢咯。自己成日應該永遠都唔會有人 serve 你咯。好啦，未俾5星評級嘅，快對我哋 Apple Podcast 同埋 Spotify 俾5星我哋。follow 我哋 IG 啊，like 晒啲 post share 俾朋友啊。係啦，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DM 我哋啊。好，我哋係好嘅，有限公司，拜拜。